隔代親好容易咧，將細路哥真係親壞咗喎。要想練出一個優秀嘅細路哥，唔好放縱，唔好強迫係關鍵。八姑今日想批評下一啲老人啦，佢哋對孫仔孫女嗰啲溺愛啊，係會將啲細路哥縱壞噶。如果你希望你嘅細路哥或者你啲乖孫以後有出息嘅話，咁就要好好咁聽阿八姑講以下落嚟嘅說話。首先，我哋嘅愛係要有原則，唔能夠溺愛。細路哥要乜嘢就俾乜嘢，想做乜嘢就做乜嘢，呢啲唔係叫做愛啊，係叫做害。慣子就如殺子。我哋要等啲細路哥明白咩係啱嘅，咩係錯嘅，乜嘢係應該做，乜嘢係唔應該做。該立規矩嘅時候就要立規矩，該批評嘅時候就要批評，唔能夠因為針錫住嘅細路哥就一味咁遷就佢。其次，我哋要多學習，跟上時代嘅步伐。而家啲細路哥同我哋舊陣時啊，真係唔一樣啦。佢哋生活喺信息爆棚嘅時代，接觸嘅嘢又多，諗法又多。我哋咧唔能夠成日用啲老嘅眼光去睇問題，要學住接受啲新鮮嘅事物，了解細路哥嘅諗法，咁樣先能夠更好咁同佢哋溝通，更好咁引導佢哋。再者咧就學會放手喎，培養獨立嘅個性。細路哥總有一日會長大噶嘛，獨立咁面對生活，我哋唔能夠成日將細路哥捧喺個手心裏邊，要學識放手，等佢哋學識獨立生活、獨立思考、獨立解決問題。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，教識細路哥生存嘅本領，比佢哋金山銀山更加重要。記住啦，錫細路哥唔係一味咁滿足，而係要學識去放手，學識引導佢哋，等啲細路哥喺愛嘅陽光下快樂咁成長，我哋就安心咁做個快樂嘅老小孩，享受天倫之樂，幾好啊！如果你覺得呢條視頻對你有幫助嘅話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轉發俾更多嘅人睇。